Hello，大家好。呢度咧想講啲咩咧？今日有講過頸肩嘅部位啦，最主要咧就想分享一啲嘢。發覺咧，其實咧大部分人嘅認知咧就係咧，當有痛啊、有痹啊、有麻咧都係唔好嘅，係病嚟嘅。痛痹麻椎間盤突出呢啲全部都係病嚟嘅。但係問題就係，如果我話俾你知，我哋嘅成個結構椎間盤呢個脊椎入邊每一節都有椎間盤嘅。椎間盤就好似一個車胎，其實我都講過噶啦，好似一個車胎。當你平衡嗰陣時候，個車胎就喺正常嘅位置平衡，冇嘢嘅。但係當你個弧度有問題嗰陣時候，佢會有啲位，某一節位佢會側咗咧，個車胎就會向擠咗出去，擠咗出去就係所謂椎間盤突出啦。咁即係話同一時間佢點解會擠咗出去咧？因為其實我哋嘅脊椎周邊都好多肌肉包住，好多神經包住，你嘅弧度就會影響肌肉嗰個效用，肌肉嗰個彈性、個韌性。當某個程度上去到某個程度，你除咗痛痹麻嗰啲肌肉紮實之外，你會有啲部位咧個肌肉開始慢慢好似風乾狀態，就好似呢個咁咧，好似呢個咁，呢個圓起嘅，呢個圓起嘅，呢個係扁嘅。佢就好似個風乾狀態，失效，開始失效，你會覺得冇力嗰啲部位，譬如話呢個部位、肩頸呢個部位，好多時候人哋中意咁抬個晾高個頭嚟瞓嗰班，通常有啲人就會開始萎縮，你會覺得越嚟越瘦，越嚟越瘦。有一部分咧，佢比較肥嘅，有啲脂肪遮咗，你唔覺，但係佢好似冇力，成個身好攰，冇氣冇力。但係大家有個共通點嘅，就係呼吸唔深，呼吸唔順，唞氣好淺啊。所有唞氣好淺，即係佢影響個呼吸系統嘅，影響到個心肺嘅。咁好啦，另外就係再講啦，沉氣啲再講。我哋呢啲中樞神經係經過脊椎嘅，所以咧呢個脊椎好緊要嘅。當你咧咁樣攣起嗰陣時候，唔喺正常嘅弧度嘅時候咧，佢唔係就咁凸後嘅，唔會就咁曲後嘅，佢係會旋嘅，成個人會扭晒，會揸到實晒，因為佢要保護個結構，因為個結構入邊係中樞神經，所以佢會揸到實晒，揸到實晒，而呢個周邊嘅肌肉咧就會開始萎縮嘅，所以有陣時有啲手咧都舉唔起嘅，唔實肩嘅，但係你會感到呢個扯嘅，因為佢驚你甩臼。其他你會鎖死晒，就係因為你開始已經風乾，扁晒。我哋做嘅就將佢恢復翻上嚟，肌肉恢復翻上嚟，好似而家咁脹翻上嚟，個手就會慢慢鬆翻。我哋嘅人嘅邏輯就係咁。另外就係呢條頸咧，我講過頸椎，頸椎入邊係有條大動脈嘅。呢條動脈咧，呢條大動脈咧。係上腦嘅，係供養腦部嘅，所以咧呢個咧，通常你會一路旋，你個頸椎會扭嘅，所以你去到最頂咧個窿位咧會越收窄，會壓迫到嗰個主動脈，壓迫到個主動脈咧個椎動脈，當佢逼到上去就會爆裂，一爆裂你就即係中風，所以通常中風嗰啲咧。大部分咧都係咧姿勢係有問題嘅，原本係姿勢有問題嘅，因為逼到佢咧有一日咧佢就爆裂咗，所以我都唔明啊，講咗好多次嘅啦，唔明點解依家好興拍骨 ，plop， 尤其是呢啲位好危險嘅，救唔翻嘅。當入邊嗰個椎動脈入邊爆裂咗之後咧。你係救唔到嘅，因為喺椎體入邊啊，嗰條主動脈喺椎體入邊，問題就係喺入邊，你好難止嘅。你唯一就係佢希望佢醒咗，等個腦啊爆咗血管嗰啲血啊，慢慢自己凝固，係好難止嘅。所以
點解要學呢啲咁嘅拍骨啊？以為好神，呢啲叫走精面，成日拍骨就叫走精面啊！唔使做嘢10分鐘，唔使10分鐘搞掂，啪啪啪啪啪，呢個走拍嗰個拍，拉完搞掂唔收錢。其實係走精面，乜嘢都冇做過。長期拍骨點咧？即係好似中風神經咁，都係走精面，乜嘢都冇做過。長期係咁樣，你會有咩？你會漸凍咯，你會變成漸凍人咯。所以點解依家咁多漸凍人啊？其實個原因就係咁樣慢慢誘發咯。即係除咗有一部分係基因，但係大部分其實80%以上唔係基因嘅。佢去到某個年紀，唔係一出世係咁嘅喎，大部分都唔係嘅，大部分係後天嘅，但係不明原因。其實個原因大部分都係咁樣。所以好留意自己個姿勢，有啲嘢自己做到噶嘛，又唔使錢，係咪？我哋中國人咁愛惜嘅錢，係咪？呢樣嘢係唔使你使錢嘅，你只係做翻你嘅責任啫。咁你解決好多嘢咯，係咪？